Hello，咁多位大家好。今日呢，我哋嚟開一個新系列。其實我一直喺度諗，有冇人唔知咩叫 Minecraft 嘅呢？有冇人連 Minecraft 都唔知點玩嘅呢？但係佢又好想玩喎，所以呢，我就會推出一系列嘅生存教學。而且呢，大家睇到我呢個 skin 呢，係 Story Mode 入面嗰個呢 Jesse， 唔知係咪叫 Jesse 定叫 Jess 呢 OK， 咁呢，呢個系列應該會好長嘅，我估斷估啫。咁呢，每逢一開頭呢，就要掘木，咁樣掘啦。你一開頭可以掘一嚿先，兩嚿啦最少都。跟住呢，一嚿木呢，就可以分成4嚿嘅普通木板啦之類木頭啊，但係唔係普通。跟住就呢，4嚿嗰啲普通木就可以合到一個工作台啦。工作台係對我哋好重要嘅。工作台有9格啦，而普通嘅呢啲呢，就有4格嘅，所以係多好多嘢嘅。你睇下，跟住呢，就要木條啦，兩嚿木就可以合到4條木條啦。木條都係可以合成工具嘅。咁跟住呢，到你另外一樣重要嘅嘢啦，唔係喎，你上翻上先。咁啲沙啦，你一掘下面嗰格呢，佢會掉落嚟嘅。但係普通呢啲 block 呢，唔會掉落嚟嘅。嚇得我，仲會 creeper 點係合咗嚿先，跟住呢，就可以合到唔同嘅工具啦。大家可以睇下，劍係用一條木條，跟住2嚿木斧就係3嚿木同埋2個木條啦，跟住諸如此類啦，咁樣啦。咁我哋第一樣要合係木鎬，因為我哋就可以落去。前面嗰座山幾靚喎，話時話，之後落去啦，跟住咁樣一打直掘落去，跟住就會掘到石啦。石係比木更勁嘅，鎬係負責掘石嗰啲之類。鎬係好重要嘅都，劍就梗係打怪㗎啦，斧就梗係掘木㗎啦。好啦，咁掘大概14嚿啦，好似我咁。但係如果你掘多啲都唔緊要嘅。咁跳出嚟啦，跟住就用翻呢個合成室。咁快夜晚嘅 ，Oh my god！唔緊要，用啲嘢圍住自己先。Oops！跟住呢，我就合一個。其實正常嚟講係用咗石斧同埋石鎬先嘅，但係而家我去到夜晚啦，夜晚係不停 spawn 怪嘅，所以就會危險啲，所以就要用鏟掘翻嚟保護自己先。睇先，掘啦，快啲啊！我見到 skeleton 啊 ，skeleton 呢係一隻骷髏骨，聽個名知啦 skeleton。佢會射箭嘅，係遠攻嚟嘅。你打低咗佢呢，佢會跌落一啲
箭啊嗰啲。啊！冇晒添，睇下先，掘呢啲啊，掘下面嗰啲先。咁樣啦 ，OK， 跟住就不停封翻自己。你可以選擇起一間屋出嚟，又或者，哇！呢啲 zombie 啊，最憎嘅 baby zombie 啊，我打死你！抌蛋先啊你，咁有雞蛋啊！救命啊！我唔想咁快死啊！啱開始啫喎，拍咗幾多分鐘啊？都5分鐘啫喎，咁快夜晚嘅大哥，死啊！呀！救命啊！喺我隔離 spawn 啦！啊死啊！死 ！Oh my god！仲要撳錯掣。好，生存教學入翻去先。係啦，咁會重生嘅，放心。呢個唔會走得太遠嘅啫，度啫。呀，咁你就會跌晒啲物品啦。喺電腦版你可以校唔跌物品嘅應該。係啦。咁我打死埋佢先。呀死啊！呀！大家右手邊啦，右手邊你會見到有一行嘅雞髀度啦，咁樣嘅嘢。咦？咩？我地形撈嘅問題，有時地形會有啲。咁如果咧啲雞髀冇咗咧，咁啲腐肉啊、雞肉啊、牛肉嗰啲咧就可以食嘅，可以填飽。咁飽咗有咩用咧？可以跑咯。又係呢啲 skeleton 啊！救命啊！黐線嘅，第一集已經咁嘅喂。喂，第一集啫喎，生存教學，我唔想咁快死啊喂。No no no！衝啊！講嘅，我要受夠你啦！你 skeleton，死啊你！我邊度死啊？跌咁多嘢。哇 creeper 添，仲有 creeper 咧，就會喺你附近咧，boom 嚇，就係咁爆炸。第一集啫喎，等我救翻和平先。為咗令到第一集暢順啲，救翻和平，安全啲。哎呀，睇先，封翻個地方先。等我哋封好咗，跟住再先至教翻難度啦。先教翻，我唔知嗰啲叫咩添。封啊！快啲封！第一集已經係咁，好難上進啊！第二集已經放啊！沙！我哋放沙啦，放條大白鯊出嚟。哎呀，撳錯掣，放呢？咁最好就唔好俾啲怪拍嚟啦，梗係。佢最 Minecraft 最高可以跳1格，唔係最高好似跳2格，唔知幾。封埋佢先啊！水啦。OK，咁我哋教翻難度先。咁主要都係咁啦。跟住放4個 OK，封翻個窿，呢度都唔可以俾怪入嚟。嚟一隻怪就2格高，啱講下大聲咗添。開翻把劍先，以防我唔使死。耶！我啲石咧，我啲石去咗邊啊？
啲石咧喂，石啊喂，啲石咧，俾翻啲石我喂，我啲石咧，石啊！哇！呢啲係人類喪屍，打死你！死啊！死啊！唔好過嚟啊！過嚟走啊！唔好掂我！呢度可以跳咗入嚟俾佢哋。OK，咁你有得加速跳啦，可以跳得好遠噶。下掘2嚿石咧，咁就可以呢度把劍啦。應該我要劍啫，俾把劍我得噶啦。我心安理得，跳翻上先。劍，喲，冇直嘅劍，石劍，終於有把劍啦！終於有把劍啦！劍，冇敵劍，最中意劍噶啦我。呀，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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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嗰隻咩嚟嘅？唔係 creeper 係嘛？喪屍。嗱，搞錯咗添。消失咗。第一隻生存。Oh my god！Oh my god！點解會出咗去㗎？有冇搞錯啊？成日都係咁。唔緊要，再返去先。呢部機，用得太耐啦，好啦。哇！乖，做咩乖？唔使死啊！做咩事啊？點會變成咁噶？哇！咩事啊？一定係窒機啊！啱嗰下，就係啱嗰下。Oh my god！OK， 用泥先啊！風，再風。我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嗰日出喺海底升緊上嚟，天光啦！終於天光啦！其實呢，如果你揾到一個長期居住嘅地方呢，最好呢就係揾羊毛啦，3嚿羊毛，3嚿木，去起一張床出嚟，咁就會有一個 safe point 噶啦，好簡單。你揾3隻羊，OK，好，咁啊，搞掂啦。咦，幾得意啊！放返去先，跟住我哋就要諗下我哋點出返去啦。咁呢，我已經諗到啦，就係起梯啦。起梯簡單，幾多支木條啊？我諗下先，一陣間數下啦。好，咁啊牛啦，咁殺佢啦，殺佢就有肉啦，仲有皮革。Creeper， 有啲怪呢，朝頭早佢係唔會打你，但係呢，例如蜘蛛啦，蜘蛛朝頭早有啲就唔會打你。呢個係飢餓啦，會令到你好快嘅，即係嗰個飽食度扣得。殺咗隻豬佢先，唔好走啊！死豬！
做啊！攻擊啊！唔好做啊！唔使驚啊！喂喂，好似嗰啲變態佬咁啊！攞住把劍周圍走。我啲甘蔗啦，甘蔗咧就係攞嚟合紙噶啦，或者入糖。Creeper 咁咪羊咯，呢度走啊！Creeper 應該冇得走，即係冇走得我咁快啦。睇先，一嚿羊毛，轉翻把劍先。咁咧係 Minecraft Skeleton，咁會跌骨頭添啊！仲有時呢個係經常先啱。Minecraft 入面咧有好多種礦物嘅，咁你要掘咧，有時要燒翻出嚟啊！等先，咁呢啲咧就係其中嘅煤炭啦。呢啲咧可以攞嚟整火把啦、燒嘢啦，即係攞嚟做燃料啊！一陣間我翻嚟去試俾大家啦，睇下先。咁樣掘啦，木鎬已經開始可以掘噶啦，但係有啲礦咧，木鎬係唔可以掘噶，而且呢啲煤炭咧，你掘落去嗰陣時咧係會有經驗嘅，而經驗咧就大部分人都應該係攞嚟附魔噶啦。附魔嘅意思即係令你嘅武器啊、甲啊之類咧，變得更勁，有啲效果可以出嚟。即係例如劍附魔之後咧，就可以令到打落去咧，就可以令人着火啦。有時就可以彈到老遠啦。箭呢附魔咧，有時咧就可以令到你都可以令到人着火。你咁樣一噴一射出去，支箭係會着火啊，超型！食啲肉先，羽毛跳唔翻。好啦，其實時間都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翻嚟再見啦。其實啱啱見到一啲物料啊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